今日我就帶大家嚟到深圳呢一間被稱為靈感藝術博物館嘅西餐廳 Oni Oni O。咁佢嘅位置呢，就係位於羅湖線嘅大劇院站 F 出口，講明係靈感藝術博物館，咁佢哋嘅佈置就一定係充滿住藝術嘅氣息。當我入到餐廳嗰一刻，就好似瞬間帶咗我去法國一樣，有一種好復古同埋好浪漫嘅神秘感。而今日我就嗌咗以下嘅菜式：三文魚芒果柚子沙律、黑松露芝士薯條、黑松露忌廉蘑菇湯、雞肉檸檬意粉。喺一個咁浪漫嘅氛圍，梗係要叫男朋友幫我抹下個嘴先啦。咁又點少得主菜就係呢個黑安格斯 M5 牛腹心。如果你哋係想同另一半慶祝生日或者係周年紀念，仲可以提前打去餐廳預約，咁樣餐廳就會幫你佈置一個靚靚嘅場景。我自己就好鍾意呢一款嘅甜品，因為佢嘅味道真係好有驚喜。入口即用嘅 gelato 充滿住檸檬嘅香氣，而酸酸甜甜嘅味道入口仲非常之清新。如果你哋鍾意我今次嘅分享，記得幫我 like 同埋 share 呢個 po 啊！我哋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